一個為咗生計終日奔波嘅報社小編輯，一個係唔做嘢而四處旅行嘅怪人。佢哋講述住一個個離奇嘅故事，看似平淡嘅一言一語，竟然步步暗藏玄機。Show FM 網絡電台首發異聞錄，每晚一個離奇故事。幾年已經走咗2個幾月，我做嘢壓力好大。不過李多得閒都會嚟揾我同落淚，佢有種其他人身上冇嘅感覺，令人開心嘅感染力。同佢響埋一齊，真係會覺得非常之輕鬆。睇嚟佢嘅呢種性格，同平時冇乜嘢講又木口木面嘅幾年真係絕配。幾年發一條短信嚟，話今日下晝就會返嚟，我即刻就請一半日假，帶埋樂雷同李多去接佢。特別係李多，一路上鬼咁開心，因為佢話已經好耐冇見過幾年。火車慢慢咁停低，要喺人群入邊揾幾年唔係難事。高大白淨，孭住嗰個大大嘅背囊，咁嘅款10成係佢。嗱，一眼就望到啦。李多一支箭咁飆咗過去，我以為按照佢嘅性格，一定會箍住幾年條頸喺度轉。不過估唔到佢紅晒面咁，一邊摸住耳環，一邊睇住幾年喺度傻笑。原來呢個傻妹都會怕醜。不過幾年睇落去就好攰，而且面色唔多好。望咗阿李多，好似冇乜嘢驚訝同驚喜嘅表情，淨係用手摸咗下佢短髮嘅頭，就向我行咗過嚟。我見李多好失望咁企喺嗰度，我幫佢拎起個袋就講：點啊？幾年兩眼無神，艱難咁點咗點下頭，佢聲都沙晒咁講：返去先啦。一路返去都冇人講嘢，我以為會好開心，特別係李多，一路嘟住個嘴睇住車外邊。落雷撩佢都冇反應，而幾年就一直喺度食煙。我知道佢一定遇到好難受嘅事。幾年返到屋企，佢先成個人鬆晒，攤上張床度。佢唔響度嗰時候，我哋幾個輪流幫佢打掃，所以就算耐冇住，都係仲係好乾淨。我拍咗拍佢就講啦，到底咩事啊？唔似平時嘅你嘅。幾年終於坐起身，望住我，又望咗望落雷同李多，講咗句：我從來未試過見到死咁多人，147個人，就係咁監生埋咗。講完，用手捏咗捏個鼻梁，我聽到嚇咗一跳，跟住就問：到底係咩一回事啊？我本來係去西藏嘅，不過半路上有朋友突然間打電話俾我，話有好急嘅事，佢從來都冇求過咩嘢，所以我咪決定去睇下幫下佢先咯。幾年用沙啞聲線慢慢咁講，窗外嘅天氣開始暗淡起身。我朋友係河南人，響當地一家非常之有名嘅煤業公司做嘢，嗰度嘅煤炭儲備非常之豐富，當然開採嘅量亦都好大。佢之所以揾我嚟，係因為佢哋屬下嘅一個大型煤礦響挖煤嘅時候遇到咗啲奇怪嘅嘢。我當時係為咗朋友嘅要求去幫忙，不過我點都估唔到嗰次係我哋最尾一次見面。我一落車，朋友嚟咗，同幾年前唔同。
佢明顯黑咗又瘦咗，眼圈旁邊仲有啲未洗乾淨嘅烏黑痕跡。青色嘅制服上邊，我甚至仲睇到一兩點煤渣。到底係咩回事啊？我邊行邊問。佢好殷勤咁幫我拎住個袋，但係就係冇答到我。我哋食飯先啦，之後坐車煤礦，喺車上面我再慢慢同你講。之後就將我拉上車。我哋煤礦嘅規模響全國都算得上係大型，咁多年嚟一直都好安全同高效率嘅。我哋將佢叫做太平礦，攞咗個好意頭。你都知啦，挖煤咩都唔講，安全最緊要。不過前幾日就陸續出咗好多怪事。講到呢度，佢吞吞吐吐咁啦已經。不過到咗最後都總算講埋落去。挖煤好多人都唔肯做嘅，一嚟危險又辛苦，二嚟最主要係民間傳說，山煤係山神嘅血脈，挖煤又深入地下，非常之唔吉利，有入土嘅講法，所以嚟挖煤嘅人都因為生活所迫先嚟做嘅，所以人員亦唔穩定。不過好似我哋啲正規嘅國家產業都仲算過得去，但係上個星期開始，先就有人響隧道入邊見到鬼火，之後又話響挖煤嘅時候，石頭居然流出血水，夜晚礦坑裏面仲聽見喊聲，搞到人心惶惶，好多工人都唔敢再做落去，所以冇辦法。我先諗起嚟，我聽完佢咁講，都覺得好奇怪。雖然以前係有落礦挖煤會得罪山神嘅講法，不過都只係傳說嚟嘅啫。雖然最近有好多礦難，但係都係因為啲小作坊企業亂咁開採造成。好似佢哋呢啲咁大型嘅國有企業，唔應該會出現呢啲咁嘅情況。既然佢叫得我幫手，我自然要應承嘅啦。何況我好奇心又俾佢撩起咗，部車一行住條山路，幾乎蹬到我嘔咁滯。座山好高好大，不過喺就嚟天黑嘅時候睇，就有一種恐懼嘅感覺。或者同大自然比起上嚟，我哋太渺小啦。車駛到入去煤礦基地，即刻展現出現代化嘅一幕。呢度簡直就好似個微縮城市一樣，衣食住行咩都有，不過就係冇咁多人。每個人乾燥嘅面上都帶住難以捉摸嘅古怪表情，乾枯發紫嘅嘴唇都微微張開，話佢哋悲傷又講唔上。總之令我覺得好唔舒服。一個戴住黃色安全帽，一身深黑色西裝嘅幾大隻嘅男人向住我哋走過嚟，一落車佢就衝上嚟同我握手，佢好大力，揸到我嘅手好痛。佢一邊握就一邊同我講：你就係紀岩同志啦，我係呢個煤礦基地嘅負責人，我叫李天佑。劉隊長經常都講起你嘅，我哋遇到啲小麻煩，希望你可以幫我哋解決一下。我笑咗一笑，心諗唔出事佢先唔會提起我。跟住我睇咗下朋友個樣，佢都唔好意思咁擰歪面。呢位李負責人睇嚟好熱情，佢帶住我先去咗佢嘅辦公室。我入去嘅時候，睇見頭上俾風吹到呼呼聲響嘅紅旗標語：安全第一。外面嘅山風吹到塊面好痛，不過裏面都唔錯。我飲咗啖茶，李天佑同我講：最先係上個星期二。佢睇咗下我朋友，係星期二啩，劉隊長，我記性都唔錯嘅。我朋友笑一笑點頭。李天佑又繼續講：我哋每日夜晚都有工人值夜班，
嗰日好似係老孫，佢隻腳有風濕，唔適合落井，所以就安排佢值班。因為怕有人偷煤，據佢講，半夜佢都開始眼瞓，迷迷糊糊間隱約聽見有好空曠嘅喊聲，好似係 BB， 又似係貓叫，而且啲聲從井口傳出嚟。佢膽粗粗咁拎住支電筒過去，響井口照咗幾下，啲聲停咗。老孫正要離開，結果睇見藍色嘅人形火焰慢慢喺入邊飄咗出嚟，佢嚇到大叫一聲，支電筒都跌埋，走都走唔切啦，仲扭親隻腳添。第二日其他人去睇嘅時候就冇咩特別嘢，而且仲揾到老孫掉咗個電筒。我聽完哈哈大笑，朋友奇怪咁望住我，嗰個李天佑亦好奇怪，有啲不滿咁問我：紀先生笑咩嘢？好好笑咩？我唔好意思咁解釋就講：唔係，對唔住啊。不過呢樣嘢都好容易解釋啫。洞口響山風吹嘅情況下有聲好正常，而且所謂嘅鬼火有可能只係輪火。李天佑咁乾笑咗兩聲：你唔係礦工，你唔知道，礦裏面絕對唔允許有輪火存在。洞裏面好多天然氣，一旦引爆，後果不堪設想。而且洞內發出聲音，以前從未發生過。我頓時覺得瘀到爆，為自己嘅無知感到好尷尬。李天佑接住就講：呢件事對大家帶嚟咗唔少影響，不過好快平息咗。班工人繼續搏晒命咁做嘢，但係就喺前日中午臨收工就嚟開飯嗰陣，井底突然發生騷亂。開始我仲以為出咗啲咩嘢問題，你知啦，萬一如果話咗地下水脈就唔得啦。後嚟上嚟嘅工人身上有啲帶住血跡咁嘅嘢，我即刻問係咪有人受咗傷，結果佢哋都大叫咩嘢山神發嬲啦，鑿開牆身居然噴出血水，所以佢哋走翻晒上嚟。呢幾日佢哋點都唔肯再落井，每日損失好多錢，係咁落去呢度聽癱瘓都得啦。李天佑講下講下，眉頭都皺埋起身，幾乎連埋變成一條眉毛。我諗咗諗，對朋友講：得啦，我哋先落去睇下。朋友有啲吃驚咁講：你咁急落去做乜嘢啊？都未搞清楚到底有冇乜嘢危險啊？李天佑攔住我朋友嘅話，笑住同我講：紀同志咁熱心真係難得，不過落井之前都要準備一下先，而且你未落去嘅經驗，先休息下啦。講完就走咗出去啦。其實我唔係咁想你落去。朋友行咗過嚟同我講，我擰咗下頭講：冇嘢嘅，唔落去睇下，我又點知道發生咩事呢？既然要解決問題，點都要親自落去睇下先得嘅。隔咗一陣，李天又行咗入嚟，手上攞住幾本書，我睇咗睇，似乎都係落煤礦嘅安全注意事項說明。其中一本大大嘅紅色封面嘅書特別顯眼，原來係煤礦井下作業事項與緊急情況處理手冊。我係咁意掀咗幾下，李天佑好有耐心咁同我介紹，叮囑我要注意氧氣供給，注意尖銳嘅物體，注意明火、暗火，注意唔好攜帶易燃物等等。不過我都全部記低。李天佑可能講到自己口都乾，於是叫咗個朋友過嚟。得啦，劉隊，我哋而家就帶紀顏同志落井，件事唔可以再拖。
總公司都打咗好多次電話俾我。朋友唔情願咁企起身，喺我身邊細細聲就講：落去之後咩嘢都唔好亂喐，唔好大聲講嘢。總之跟喺我後邊。我岌咗下頭，攞咗本細啲嘅手冊類嘅書，同佢一齊行咗出去。喺暖粒粒嘅辦公室出嚟之後，感覺更加凍。我當堂縮埋個頭。朋友似乎已經習慣咗，旁邊原地休息嘅工人都以奇怪眼神睇住我，睇到我非常之唔自在。終於嚟到礦口，李天佑除咗西裝，外面褸咗件幾乎褐色嘅工作服，我都着咗一套，仲戴咗頂有燈嘅安全帽。裏面黑麻麻，深不見底。我哋幾個搭住灌籠，沿住隧道滑落去，一入去就感覺到一陣熱氣撲過嚟，跟住就係非常攻鼻嘅霉味同岩石嘅味道。越向下行就越黑，基本完全要靠人工光源。呢度聽朋友講，一般都係用烏燈照明。礦洞裏面回響住礦車滑擊軌道嘅聲音，咔嚓咔嚓咁。慢慢進入礦洞，我覺得自己似嗰位為咗揾返老婆亡魂嘅日本大神一樣，進入咗冥界咁樣。溫度同濕度越嚟越高，幾乎令我窒息。我大啖咁喘住氣，佢哋兩個就冇咩嘢，不過額頭出咗啲細汗。唔知道滑咗幾耐，礦車終於哐啷一聲停低咗。李天佑跳落礦車，四圍睇咗下，轉頭對住我講：呢度就係工人發現噴血嘅地方，你睇地下仲有。一邊講就一邊將燈對住地面照。我順住方向望過去，果然地上一大灘紅色，四周圍好安靜，但係我隻耳卻一陣耳鳴，而且個頭好脹，覺得啲血湧晒上頭。可能喺地下太深有呢種反應啊。不過過咗一陣就好好多啦。旁邊都係尖角突起嘅岩石，仲有啲挖礦工具。佢哋工作嘅地方的確係我難以想象嘅苦難同艱苦。唔單止係因為環境嘅惡劣，而且我發覺呢度有種再都上唔返去嘅感覺。我隨手攞起個錘，隨便指咗個地方問朋友：呢度可唔可以鑿㗎？朋友睇一睇，岌咗下頭。我出行力咁一鑿落去，砰一聲，嚿石即刻裂開。我仔細咁睇住破裂嘅地方，果然滲出咗類似血液嘅紅色液體。我用手指點咗下，放喺鼻前面聞咗聞，有好重嘅血腥味同臭味。唔通真係血？我啲疑惑咁諗。雖然聽講挖山洞開煤，實際係挖住山神嘅身體，不過都唔會咁誇張。煤礦到處都係，點解唯獨呢度出現奇怪嘅事呢？我擰轉頭問李天佑，響開採嘅時候有冇發現除咗煤礦以外嘅嘢？李天佑拍晒心口咁話冇，仲話呢度係煤礦又唔係金礦，到處都係黑掹掹嘅煤，邊度有其他嘢？講到呢度，隧道裏面真係響起咗 BB 仔咁嘅喊聲。我哋三個都嚇到定晒格，尤其李天佑揸晒拳頭，個身仲喺度震緊。怪聲響咗一下停咗，我哋都鬆咗口氣。但石壁流血又點解釋呢？我將一堆碎石裝起身，問李天佑：我帶啲返去睇下。啊係呢，仲可唔可以落深啲睇下？我睇落似乎下面仲可以再落去。唔得，再落去我怕頂唔順。下面環境太差，同埋好多積水，
而且係啱啱滑嘅，就去到呢度算啦。我哋上返去先啦。朋友阻止咗我，不過都好，我而家真係有啲辛苦，就好似大熱天時焗桑拿咁。我哋上返礦車，點知朋友撳極礦車嘅開關都冇反應，佢又撳咗幾下，部車都仲係喐都唔喐。咩事啊？我同李天佑一齊問。朋友好心急咁檢查住部車講，唔知啊，礦車從來冇出現過問題嘅，點解今日會突然間失靈嘅？我望咗下邊黑麻麻嘅路，如果要行返上去，都唔知頂帽嘅燈夠唔夠電。人衰上嚟，即係有條路，啱啱驚唔夠電，我哋3個人嘅燈突然全部熄晒，最後嘅光源都冇埋。我冇講嘢，佢哋2個更加清楚呢個冇光代表咗啲咩嘢。我睇我哋都係坐喺度等佢哋來救啦。如果冇光爬隧道，我都唔知會有咩危險，而且條隧道咁長。聽把聲應該係李天佑，佢仲叫我哋少啲講嘢，呼吸盡量慢啲，保持體力，等救援人員嚟。隧道靜晒，只有聽到滴水聲，響呢度留多1秒都令人難受。要等救援嘅人嚟，估計仲有幾個鐘。時間過得好慢，我哋都覺得有啲口乾。黑暗之中，似乎都可以聽到對方吞口水嘅聲音。唔知過幾耐，我似乎聽到咗破裂聲，係牆壁嘅破裂聲。塌方！李天佑同朋友幾乎都叫咗出嚟，不過又即刻收聲，因為佢哋知道，如果真係出現塌方，再大聲講嘢，無疑等於自殺。但係而家冇燈光，我哋唯有盡量響耳邊細聲交談。我哋手拖手，一齊慢慢行上去啦。朋友細聲講，然後拉住我嘅右手。李天佑可能喺最前邊，我哋就係咁慢慢沿住石壁行上去。咁樣我就喺隊伍嘅最後邊。唔知行咗幾耐，終於差唔多出礦口啦。溫度似乎都慢慢降低咗，周圍嘅環境冇開始咁辛苦，我真係好開心。李天佑都講就快出到去㗎啦。突然間，我嘅左手感覺俾人捉住咗，對方嘅手好細、好凍、好僵硬。我個腦當堂亂晒，唔通呢度仲有人？我對腳行唔喐，行我前面嘅2個人覺得奇怪，佢哋停低咗落嚟。做咩啊？係咪扭親隻腳啊？朋友好關心咁問我。幾同志，冇事啊嘛？冇事就快啲出去啦，就快到洞口啦。熱愛生活，熱愛廣播，無時無刻 ShowFM.net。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ShowFM 網絡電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胡芳芳。要快樂，要創造奮鬥，要抹掉苦惱，多得我哋做最好，被當寶。我要做，我會做得到，有態度，會鍛鍊吸收，幾多勝利未碰到，定碰到。李天佑嘅聲音好急，我好似記得佢仲有個會要開，但係我而家嘅左手都仲係嗰種感覺，而且寒氣順住我嘅手一直湧上嚟。之前我覺得好悶熱，而而家就好似入咗冰窖一樣，我唔敢擰轉頭。雖然我知道其實可能睇唔到啲咩嘢，但係個頭就自己轉咗過去。
我居然睇到佢，一個細路，唔可以叫侏儒，因為佢嘅樣分時就係一個小正太。佢眼仔碌碌咁望住我，一隻手捉住我隻左手，另外一隻手指住我。佢塊面好大好白，黑色稀疏嘅頭髮一條條好似竹筍咁豎喺個又大又圓嘅頭頂上。我好驚奇咁，自己居然可以睇到佢。佢捉住我隻左手，慢慢咁靠近，居然將嘴控咗埋嚟。我仲以為佢要咬我，點知佢似乎係用個鼻聞咗下，然後將面靠喺我手掌上。我諗翻起啦，我左手曾經觸摸過岩石流出嚟嘅紅色液體，幾硬。朋友似乎行近咗我，顯然佢睇唔到。嗰個細路合埋眼，好享受咁貼喺我手上。我慢慢咁行咗一步，居然冇乜嘢阻力。原來我可以帶住佢向前走。佢哋見我又開始行，就冇再問。我哋三個又開始繼續行。不過我就有苦自己知，左邊身幾乎凍到木晒。終於可以睇到少少光，我哋都好開心。突然我嘅左手一下鬆開咗，轉頭睇頭先嗰個細路唔見咗。如果唔係左手再好凍嘅話，我仲以為係幻覺添。走出咗礦口，我哋先知道原來我哋已經喺下邊將近2個鐘頭。出嚟之後冇見過咩嘢人，礦工有啲係返咗屋企，剩低嗰啲個個都懶懶閒咁睇住我哋從礦口出嚟，睇嚟想等人嚟救，我哋都唔知要等多幾多個鐘啦。終於我哋3個返到李天佑辦公室。而家11月份，天氣變化得好快，尤其喺山區已經有嚴冬嘅感覺。我哋一人攞住杯熱水，邊飲邊傾。我將礦洞裏面嘅事話俾佢哋2個聽，佢哋都 O 晒嘴，顯然係唔信。係唔係喺入邊太耐，你對眼響出洞前產生幻覺啊？李天佑對我有所猜測，我搖咗下頭講，冇可能，我分明睇到，而且咁啱就快出到嚟嘅時候，佢係消失咗啦。唔會有人類可以長期生存喺礦洞裏面，更加唔好講話係細路仔啦。除非朋友2隻手捧住熱騰騰嘅水杯，蒸汽將佢塊面遮到蒙查查。除非咩嘢啊？我問。李天佑似乎好緊張，大聲笑住就講：唔會嘅，唔會嘅，劉隊，嗰啲只係傳說嚟嘅啫。你同我做咗呢行咁多年，都未遇到過，邊有咁啱啊？到底係咩嘢？我知道李天佑係唔會講真話。我放低隻杯，行到朋友面前，望住佢對眼。朋友望咗下李天佑，飲咗啖熱水，苦笑就講：冇乜嘢，我都係隨口噏下啫。居然連佢都瞞住我。好啦好啦，忙咗咁耐，我哋去食堂食飯先啦。紀顏同志都餓噶啦，加上舟車勞頓，一落火車嚟到呢度，跟住就撞啱呢啲事。食完飯，我叫劉隊安排你休息下先啦。李天佑講完就行咗出去啦，朋友就跟喺後邊。我一下拉住佢，佢搖咗下頭，然後攞筆喺我手上寫住今晚9點礦口見，跟住就急急腳咁走咗。我睇住手掌嘅字，心諗佢哋到底有咩瞞住我呢？食堂嘅飯菜雖然粗糙，不過都幾好食，可能係我太餓啦。我食咗好多，
跟住李天佑同朋友將我帶到職工宿舍旁邊一個幾平方米嘅屋仔。屋仔裏面好乾淨，有張床，床頭仲有個書櫃，杯同暖水壺都有。唔好意思啊，呢個環境比較差，你就將就一下啦。哦，唔緊要，麻煩晒你啦。佢哋兩個行咗出去，我自己瞓喺床上邊，不過點都瞓唔着。睇下表先7點唔夠，於是乾脆又着返件衫出去行下，或者會有新發現。呢度入黑比較早，外面已經黑晒，不過仲可以睇到有3幾個人攞住飯盒走嚟走去，佢哋幾乎唔講嘢。我唔知道呢個係咪佢哋養成嘅習慣，定係有其他原因。不過我都揾到一個睇落去比較臨線，大概同我差唔多年紀嘅工人傾咗起身。雖然睇上去好後生，但係都顯得好蒼老。不過佢嘅眼神就非常靈活，保持住年輕人嘅活力。嚟呢度做咗幾耐啊？我並冇開門見山咁去問，對陌生人嘅警惕會令對方好難話俾你知佢所知道嘅嘢。問完，我隨手遞一支煙俾佢。2年啦，屋企等錢用，冇辦法啦。唔係邊個肯做呢行啊？佢接過我遞俾佢嘅煙，大啖咁索咗起身。好快支煙就剩返半支。啊，做呢個真係幾辛苦，我今日落去一陣都好難頂。我順住佢嘅話講，佢驚訝咁睇住我，煙都在食。你落咗礦？係啊，有咩問題啊？我見佢神情有變化，睇嚟佢係應該知道啲嘢。冇咩，不過做呢行真係好攰啊。冇咩事，我先返宿舍啦。講完，佢就整熄咗支煙，剩低嘅半支煙，佢想掉，但係又唔捨得，帶住喺身，又好似唔係咁好咁。我大方咁將成盒煙都俾咗佢，佢好開心，不過都係推咗2下，話礦裏面有規定，唔可以接受外人嘅嘢。但係最後佢都仲係收咗。佢小心咁將煙收埋喺衫入邊，跟住細細聲咁同我講：礦入邊有啲唔乾淨嘅嘢，所以大家打死唔肯落礦。李總為呢件事都鬧咗人好多次，不過大家點都唔肯再開工，所以李總拜託留隊請人嚟。不過事先李總都叫我哋唔好周圍亂講嘢。佢突然警覺起身上嚟，離開我幾步講：嗰個人唔會係你啩？我笑住就講：你睇我似咩？我係記者，上面叫我嚟寫幾篇關於煤礦嘅安全嘅報道。佢疑惑咁點一點頭，就講：哦，算咯，我都係少講為妙啦。我唔理你係邊個啦，睇在你俾我包煙嘅份上，我都係勸少管閒事啊。井入邊到底有啲咩嘢，邊個講唔清，你都係少啲落去啦。講完就行返宿舍，行咗幾步又返轉頭講：不如你俾埋個火機我啦。啊，佢真係得意，我將火機俾埋佢。提多你一句啊，落井前千祈唔好提咩嘢死啊死啊，落井就入地，本來就係非常唔吉利。講完呢次佢真係走咗，一邊行一邊玩住打火機。我睇住佢嘅背影喺度諗，睇嚟要知道係咩回事，唯有等到9點啦。9點唔夠，我企喺礦井度等。操場上除咗幾部車就冇任何嘢，宿舍嘅燈都已經熄晒。我喺礦口度行嚟行去等我朋友嚟，果然9點正，佢準時嚟到。呢度風大，入去先講。佢講完，跟住就入咗礦井。喺
喺井口入少少嘅地方停低咗，我跟住一齊行咗入去。果然行入少少就暖咗好多。講啦，而家得返我哋兩個。我同佢講，朋友睇一睇深不見底嘅礦井啊，講善事冇李總講得咁簡單。呢個礦已經乾枯咗，黑暗嘅礦井外邊吹住呼呼嘅風聲，但佢嘅話我仲係聽得好清楚。乾枯，我仲以為自己聽錯，意思就係話其實煤已經早就採完，佢哋提前20年將煤採晒。朋友嘆口氣，原來開採過多啊。不過咁同最近嘅怪事有咩關係呢？我奇怪咁問。本嚟打算將呢個煤礦廢棄，但係公司話盡可能咁利用一下。而家礦又唔多啦，公司每年嘅產量都有下降緊，所以本嚟要上報廢棄嘅煤礦，總公司都叫我哋先盡量多開採一啲。就響井壁噴血嘅前幾日夜晚，我睇到李總同幾個人似乎喺井入邊搬咗啲咩嘢出嚟，而且睇上去好重，一塊一塊好似係石頭，但係用牛皮紙包住咗。我睇見佢哋將啲嘢搬到去李總嘅辦公室旁邊嘅儲物室，嗰度只有李總先有鎖匙。搬嘢嘅一個係我嘅老鄉，我花咗好多功夫先總算聞到少少嘢。尋日我先知道，原來李總搬出嚟嘅嘢係血石。血石？我嚇咗一驚，係喎，我點解諗唔到嘅呢？點解唔早啲話我知啊？朋友攞手撳住我膊頭講，一直都冇機會，而且我驚你知道咗之後，你會忍唔住講出嚟。我勸你聽日就同李總講，話你無能為力，之後好走啦。我越嚟越覺得礦井唔妥，本來我都係想請嚟幫手，但係而家睇嚟件事已經超出你同我嘅能力範圍啦。的確，如果李天佑攞嘅真係血石嘅話，我哋真係冇辦法阻止山神嘅報復。血石並唔係指市場上流通嘅嗰種含有朱砂嘅稀有礦石，血石係山神體內幾千年嘅精血凝結而成，質地好軟，割破之後就會流出紅色嘅液體。血石會吸引好多怪物，我哋喺礦井睇到嘅一定係其中之一。你喺裏面睇到類似細路嘅嘢，叫石蛙，佢哋係由以前死喺山上面嘅細路嘅怨氣通過石頭形成，邊度有血石，佢哋就會出現喺邊度。好彩佢哋性情比較溫順，雖然個樣幾嚇人，淨係中意黐住有血石嘅嘢。你都見過？我問朋友，佢係講，梗係，但並唔係每個人都去睇得見，所以老孫先要睇到幻覺。至於藍色嘅火焰，我就唔知道啦。但係呢幾次礦裏面嘅天然氣嘅含量似乎越嚟越高，山神唔會俾我哋咁容易攞走血石嘅。最近我成日眼眉跳，我驚會出事。呢度有幾百人要靠採礦嚟養家，但係李總仲係逼我哋入去開採。表面上話係採煤，其實係血石。血石係無價之寶，據講可以治病延年，不過都只係個傳說。李總叫你嚟，只不過做場戲俾班工人睇，等佢哋安心落去採血石。原來係咁，嘢就講到呢度，你聽日就返去啦。如果有機會路過我屋企，幫我報平安，我實在冇時間。朋友講完就低住身行出礦井，我企喺入邊，好似聽到咗沉重嘅嘆氣聲。第二日，李天佑意氣風發咁將所有工人召集起身，大聲講已經將礦井嘅事情解決咗，
只要今日再開採埋最後尾一日，就將所有工資發清同埋關閉礦井，大家可以安心返屋企，然後等住去下一個煤礦。大家都喺度議論紛紛，但係就冇人喐。李天佑又承諾今日按3倍工資結算加班費。呢個時候，工人先陸續去攞起工具準備落井。我企喺門外邊睇住佢嘅表演，再都忍唔住，啱想上去就俾人拉開咗。我一睇，居然係尋日嗰個同我傾偈嘅年輕礦工，旁邊仲有幾個身強體壯嘅工人，佢哋夾手夾腳將我綁起身。過咗一陣，李天佑行咗過嚟，笑住對我講：唔好意思啊，紀先生，要委屈下你啦。尋晚老劉去見你嘅事，我都知道咗，估計佢咩嘢都話晒俾你知啦。反正今日將最後一批血石挖出嚟，就大家都好，班工人開心，我又高興，而且我可以分一份俾你。不過結束之前，你最好老老實實咁同我留喺呢度。講完就做咗個手勢，淨係留低嗰個攞咗我煙嘅礦工睇住我，其他人都落晒井。你何必呢？我講過佢哋唔好多管閒事啦。喺呢個地方，你總就係皇帝，邊舉來去唔何噶。佢用我送俾佢嘅打火機點一支煙，冷冷咁望住我講：你哋會有報復嘅，山神會發嬲。我都冷冷咁同佢講，佢呆咗一下，之後笑咗幾聲，唔好用嗰啲嚇細路嘅古仔嚟呃我啦。呢頭講完，礦井就傳來轟一聲門響，連地面都震動埋。攞煙嘅年輕人幾乎企唔穩，就要跌喺地上面。礦井口即刻圍滿晒人，井邊一啲啱啱入去嘅人俾石頭扎住咗半個身，痛苦咁喺度慘叫。嗰啲石頭都幾百斤，一時間根本移唔開。旁邊嘅人唯有眼白白咁睇住佢哋慢慢咁喺痛苦中一邊叫住咁死去。快啲鬆開我啊！仲唔去救人？我大聲咁叫，攞腳踢咗下佢。年輕人用口擔住嘅煙跌咗落地，佢傻咗咁望住礦井，自言自語嘅講：唔好啦，山神真係嚟咗啊！佢會將我哋全部活埋噶。講完，佢好似癲咗咁爬起身，好狼狽咁跑出去。結果又係一聲巨響，礦井又爆炸咗一次。我睇見一塊鋒利嘅石頭，直接把向外跑出去嘅佢直接切成兩邊。我擰轉頭，叫咗個工人即刻解開我，然後幫佢哋救人。朋友亦唔知道喺邊度，我唯有叫人盡快通知外面派救援隊，然後叫佢哋先離開井口。因為邊個都唔知道咩時候會再發生爆炸，整個礦區變成咗地獄，到處都係哀鳴聲同殘缺嘅肢體。我而家只係想揾到2個人，一個係李天佑，一個係我朋友。見唔見留隊啊？我拉住個戴住面盤嘅礦工問，佢望咗望我講：留隊好似落咗礦喎。我一聽就頭都大晒，我只可以祈禱佢堅持到挖掘隊嘅人嚟到。現場一片混亂，我跑到去嗰個儲物室，果然李天佑喺度將包好嘅血石搬上吉普車，個樣非常之狼狽，冇晒幾日前李總嘅派頭。我望住佢就講：使唔使我幫你啊？李天佑好快咁轉過身，尷尬咁望住我，佢指住地上血石講：呢竇嘅血石我哋一人一半，每一塊都值幾百萬，你放過我啦！我心入邊有種想殺咗佢嘅衝動，我講：我冇興趣啊，我要你自首，你要為你做嘅嘢負責任。夠啦，如果我俾人捉咗，
最少要坐10幾年監。我咩嘢都冇晒嘅啦。而家中國邊個煤礦唔係咁樣？國有嘅、私有嘅，點解係都要拉我？有鑊就我孭，產量上去就係佢哋嘅功勞。咁我算係啲咩嘢？李天佑越講越激動，連領呔扯甩埋。你真係唔算得係啲咩？你根本就係畜生。你明知有血石唔可以攞，佢係安撫山神嘅神物，而家都唔知有死咗幾多人。如果你唔將血石放返去，呢度整個山都會永無寧日。李天佑冷笑咗下，衝過嚟推開我，再次搬起血石上車。我想阻止佢，但我發現血石居然慢慢咁將外邊嘅牛皮紙融化咗，但李天佑根本冇發現。你去啦，山神會嚟揾你嘅。李天佑哈哈大笑咗下講，不過係天然氣爆炸啫，咩嘢山神我先唔信啊！講完佢就上咗車，吉普車一下開到冇咗影。我睇住遠去嘅車，心入邊諗，你冇可能帶住血石離開呢度。救援隊終於趕到嚟，挖掘持續將近半個月，陸續有屍體從井裏面抬出嚟，包括我朋友。佢死嘅時候好安詳，或者咁樣已經係最好嘅結果啦。李天佑嘅屍體被發現喺離呢有2公里外嘅路上，或者講係屍骸好啲。佢成個人好似俾岩漿融化咗一樣。如果唔係憑住吉普車同車上佢嘅護照，根本就唔知道呢攤嘢係佢，連骨頭都化成渣，冷卻後同吉普車融埋一齊，車上血石自然亦唔見咗。整個礦難被挖出咗147具屍體，仲有好多人失蹤。我為自己嘅無能感到好沮喪。如果我可以早啲察覺，或者我再強啲，話唔定可以阻止呢一場悲劇嘅發生。但係我諗起李天佑嘅話，全國咁多煤礦，靠我一個人可以阻止得幾多啊？幾眼講完，將手上嘅煙大力咁捽喺煙灰缸度。我哋幾個都冇講嘢，成間房都沉默咗起嚟。幾眼清咗下喉嚨，繼續講。我去咗朋友屋企，佢屋企都唔算好富裕，全靠佢養家。我冇講我朋友死訊，雖然佢哋好快會知道，我只係留咗一筆錢，算係我做一啲微薄嘅力啦。我話呢個係朋友託我帶嚟嘅。離開嘅時候，佢嘅家人熱情咁想留我住多幾日，不過我推遲咗。落淚望住耷低頭嘅幾眼，慢慢咁講，算啦，你已經盡咗力噶啦，冇咁難過啦。你咁遠返到嚟，都應該好好休息下噶啦。我哋都係返出去先啦。聽日你精神好啲，我哋再好好咁聚下啦。講完就拉住旁邊喊緊嘅李多行咗出去。我都準備告辭出去，不過幾眼拉住我講，歐陽啊，我哋好耐都冇好好地傾過，今晚我哋揾幾啲酒，你陪我傾下。我遲咗下，應承咗。李多點都唔肯出去，我同佢講，如果再唔返去準備，答辯就危險啦。佢好唔情願咁同樂雷返咗去，臨走前仲不停咁講聽日會嚟。我同幾眼對望笑咗下。讓我抱抱，讓我親親。歡迎你收聽 ShowFM.net 嘅節目。大家好，我係 Leon。無謂懶惰，尋求幸福，不會虛耗什麼。